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個名叫做易易龍啊，我係伊斯芬優惠團嘅首席開箱官 CEO、Chef Unboxing Officer。今日等我同大家一齊嚟試呢款新產品——台灣懷舊脆脆米通啊！事不宜遲，正式開箱。哇，睇下先，真係好大盒喎！我哋數過噶啦，裏邊一盒有成24小包咁多噶，每一包仲有獨立包裝。供貨商話佢係由台灣有機米製作而成，而且裏邊仲混合咗好多花生粒添。攞一塊嚟試下先。哇，真係好脆啊，脆卜卜噶！呢款台灣米通就試完啦。總嘅嚟講，一大盒裏邊份量好足，每一包都有獨立包裝，乾淨又衛生，食落仲又香又脆添。易易龍認證買得過喎。好啦，呢個產品又試完啦，我哋喺優惠團再見啦，下條片再開箱，多謝大家。